大家好，相信大家咧都會認同一個城市咧係要發展嘅。咁呢個城市發展咧，咁必定咧就會將啲舊嘅東西咧就淘汰嘅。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去睇下一個街市啊，係筲箕灣街市。咁佢亦都將會面臨呢個清拆嘅。咁街市咧就都幾廿年㗎啦。喺我小學生嘅時代呢，就已經喺度噶啦。咁而家就同大家去睇一睇先。康文署呢，就已經宣布咗呢，就2026年嘅1月30號呢，就會正式關閉呢個筲箕灣街市。街市呢，就係位於東大街嘅街口，亦都即係呢個筲箕灣電車總站轉彎嘅位置啊。而佢側邊靠近呢個山邊嗰邊咧，亞公岩道嘅明華大廈呢，而家呢就亦都重建緊。街市呢就喺2018年呢，咁佢賣肉賣菜嘅地方呢，就已經停止咗運作噶啦。點解街市冇運作？咁但係街市仍然會有開住呢？咁其實仲有另外一個原因嘅，稍後咧就同大家分享。咁而家咧就係電車總站呢個位置，咁啱啱有電車開出。電車總站咧都係近嚟網紅嘅打卡點。咁電車總站呢度咧就啱啱一個轉彎啊，咁喺度開出去堅尼地城嘅，所以不少遊客咧都慕名而嚟打返個卡。街市側邊咧就仲有一座城隍廟啊，咁日後會唔會拆遷呢？咁就暫時都仲未清楚。呢個位置呢，就係筲箕灣街市嘅正門啊，咁關閉咗好耐噶啦。其實點解個街市冇運作？咁但係仲係開住呢？咁其實呢一度呢，就有幾層嘅。咁下低嗰層我記得呢，就係賣呢個肉雞咁樣嘅。咁上邊2樓呢，就賣菜嘅。咁再上多一層呢，咁其實呢，就係有啲以前呢，就叫做遊樂設施。咁即係好似有啲乒乓波台喺度俾人打下乒乓波咁樣啦。但係聽講呢個乒乓波嘅波台呢，就都開始會就快就停止運作噶啦。咁即係整座呢個筲箕灣街市呢，咁會關閉噶啦。根據康文署嘅宣佈呢，咁1月30號呢，咁就應該停止運作噶啦，全部。而家呢，就同大家上去睇下呢個成座呢個街市嘅情況啊。上到嚟2樓呢，就已經見到重門深鎖啊！咁喺個罅嗰度睇入去呢，就已經係見到裏邊拉晒鐵閘噶啦。咁我哋再上多一層，其實以前嘅設計呢，就非常之好啊。咁佢通風嘅地方呢，咁佢又唔做玻璃窗嘅，咁做咗呢啲一格格嘅石屎台啊，咁可以我嚟通風。咁望出去嗱，而家望出去呢，就係呢個筲箕灣電車總站。嗱，而家就再線翻上去睇下，咁而家呢，就睇到已經有人喺度打緊波啦。咁呢班波友呢，咁將快都要冇得打啦，喺呢一度呢個位置啊。老實講句，自從呢個明華大廈重建之後呢，咁喺呢度打波呢，亦都唔係咁安寧啊，因為嗰邊一路係咁嘭嘭嘭咁喺度嘈呢。咁其實呢，就喺度打波呢，就真係好煩躁啊！令人嗱，現在睇到呢，就有老有嫩有男有女啊！咁大家呢，都喺度做呢個打乒乓波做運動。喺呢度打乒乓波嘅人士呢，咁其實有啲部分呢，就當然街坊而家仲係咁，亦都有啲呢，就已經以前係街坊，咁而家呢，就搬嚟咗呢個區域噶啦。但係佢都仍然再返嚟打啊！有啲波友喺度打呢，一打就打幾10年噶啦。正如家興呢，
咁一樣啦，咁都喺度打咗幾廿年波啊。咁雖然而家佢都搬離咗呢區啊，咁但係佢打波呢，都打咗起碼都40-50年啦，喺呢個筲箕灣街市。根據我阿哥所講呢，佢話而家如果真係呢度冇得打呢，咁佢哋會去呢個體育館嗰度打嘅。呢度最近嘅體育館呢，相信呢就要去到呢個西灣河啊。當然啦，如果佢哋要去呢個體育館度打呢，book 場呢就係一個幾煩惱嘅問題嚟嘅。好啦，暫時唔睇佢哋打波住啊，睇埋呢一個位置啊。呢個位置個鐵閘外邊呢，其實以前呢就係通去呢個明華大廈嘅，但係而家外邊呢就做咗地盤啦，已經所以呢就到閘亦都要關閉啦。嗱，而家上到嚟天台啊，前面呢兩支呢就類似火箭嘅物體呢，其實係一支煙通嚟嘅。以前呢個位置呢，有啲搖嘅木馬啊，好似幾個人坐，咁我大概點樣形容俾你聽呢？一隻木馬啦，我有幾個座位啦，向前向後搖嘅。曾經我細個嘅時間呢，4、5年班啊，同啲同學上嚟玩呢，有個同學呢就玩嗰個木馬呢，跌咗落嚟啊，跌穿頭添。所以話呢，我嗰陣時僆仔呢，其實都好百厭下嘅。而家啲設施咧就好咗好多啦。呢隻咁嘅鴨仔咧，下低啲箭咧就已經係軟箭嚟㗎啦。所以跌到咧都唔驚嘅。小朋友玩咧亦都玩得比較安心啲啊。面前見到呢啲咁嘅一個個嘅空置單位咧，就係以前市政局咧呢個街市嘅管理人員嘅宿舍。而家咧就已經人去樓空啦，鎖住晒啦，已經係空蕩蕩一片啦。而家就舉高部機望下，所有嘅嘢咧就都已經係好陳舊啊。啲人咧就唔會再喺度住噶啦。雖然下邊街市咧就停止運作啊，呢一度咧就仍然有人喺度進行清潔嘅，唔使擔心衞生問題。當然啦，洗手間都有喺度嘅，但係將快亦都成為歷史陳跡啊。其實講真，街市冇運作咗咁耐呢，其實佢就一路都唔會再有啲什麼維修噶啦。你而家睇到呢啲呢，就已經差唔多啲剝落咁滯啦，已經已經變得非常之陳舊。所以呢，將快呢度應該都會成為呢個歷史陳跡，整個社會呢都會有呢個新陳代謝啊。正所謂舊嘅唔去，新嘅就唔嚟。所以呢，就時代變遷就一定㗎啦。不過好在而家呢，就科技先進啊，拍條片記錄翻落嚟，日後呢，就可以記憶翻回憶翻。
好啦，呢個筲箕灣街市即將清拆嘅視頻呢，就到此要結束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希望下個視頻呢就再同大家見面啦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